嗶哩吧啦，開大喇叭。都拍咗一段時間，亦都有諗到會結婚啊嘛，係啦。咁分咗手之後，其實我自己都雖然我好果斷，但係其實我都係好傷心咗一段時間。係一定係啦，即係時間亦都唔短啦，拍嘅。冇錯，係啦。咁再後尾就遇到一個年紀比我再大少少、再成熟少少嘅男仔啦。大幾多啊？呢個大10年嘅。係，我估都係估10年。係啊，係真係大得比較多。係啊。咁當時就覺得好照顧我，亦都可以教到好多我唔識嘅嘢喎。可以令我見到呢個世界更多，或者俾到更加多即係可以令到我進步啦。係啦，咁所以咧就同佢開始咗咯。係啦，都係佢主動追你㗎啦。係啊。咁咩場合識㗎？喺工作上。工作上識嘅，係又係教書定係點？唔係老師以外嘅工作，係啊，一啲 event 度咁樣認識咗嘅。咁啊，跟住大家一齊咗幾個月啦，咁相對時間短，呢個係咪你提出分手咧？係達一半半啦，一半半，都係好似之前咁嘅情況。呢個例子其實極端少少嘅，係啦。點講好咧？因為今次呢個男仔咧，首先佢大我好多，咁佢經歷嘅嘢又多啲啦，所以變相佢係一個好獨立，亦都好主動，有自己諗法嘅人嚟嘅。咁所以佢咧同之前唔同嘅，佢就係好善於溝通同埋表達咯，係啦。咁相處上面可能就會有時啲磨合位就變咗，佢好似一個大哥哥。想會教我好多嘢咁，但我自己有啲硬頸，有好多嘢唔係完全會聽晒佢話喎。係又有自己個套啦。係啦，咁就會鬧交多咗咯。OK， 即係佢會唔會佢想操控你大男人啲嗰樣嘢係同之前嗰兩個係多咗咧？都會嘅。係，即係可能佢又要你每一樣嘢都有個報告啊，或者即係去邊都要同佢講啊。咁跟住生活細節，可能佢又有一定佢自己嘅諗法啦，令到你係咪即係有啲覺得好似俾人即係控制住咁咧？都有少少，因為同埋佢大過咁多啦，所以佢係更加想快啲去組織家庭結婚嘅。咁佢會比較心急，想可能見雙方父母啦，認識對方嘅朋友啦，係啦。咁佢亦都係好似你咁講，可能會想了解多啲我嘅生活，需要可能有啲報備啊，可能係着衫打扮啊、言行舉止啊嗰啲，佢都會想都要喺佢嘅操控範圍底下，喺佢掌握範圍之中。咁最後有冇見到家長啊？你哋冇。我3個月都冇見到家長。冇。其實都比較短啲嘅。如果係我都未必會咁快見家長住。咁可能我啲家長比較開通咯。同埋都要揾個合適噶嘛。係啊。咁但係因為你其實如果搭啱啲大時大節咧，可能就冇咁夾硬咯。即係可能譬如話你。舉例係8月識嘅，咁過幾個月就中秋啦，咁可能呢啲時間就會容易啲，係真係可能翻去屋企食飯，或者翻你屋企食飯，你自己心裏邊其實係咪都覺得未係適合嘅時間見家長，所以冇去處理咧？其實主要真係感覺咯，係啦，我就覺得唔關咩大時大節事，大時大節係一個好好嘅契機咯，係。但係你都拒絕咗，係啦。但係最主要係你係咪認定嗰個人係適合做你將來嘅另一半？咁如果啱啱開始已經未磨合得到啦，咁你要帶翻屋企啫。即係唔會做呢個動作啦，你自己係咯。雖然佢好想，即係雖然對方好想，咁對方有冇邀請你去屋企？咁你又拒絕咗好多次啊？會唔會係咁啊？亦都有，係啊。咁你自己都覺得未係時候見佢哋屋企人咁樣？係啊，因為假設即係調翻轉，如果我見得佢屋企人，我都會希望唔係一個。係一個穩定 stable 嘅狀態下見佢屋企人，咁樣先至會俾到信心大家咯。我相信佢都係覺得你好好，所以想你可以快啲即係進入到佢嘅生活圈子，同埋可以即係快啲有多啲計劃啦。我諗佢都係一番好意嚟。可能佢就
頭先話齋啦，年紀就大你10年啦，咁佢又覺得佢絕對係一個適婚年齡咧，相對比你嚇，咁可能你都仲有時間可以即係叫做拍下拖，咁佢就覺得36歲就應該都係咁上下時間結婚啦，咁佢就變咗即係心急啊，做每樣嘢都咁俾到個無形嘅壓力啊 Angie 就變咗呢個壓力就唔係愛，覺得唔係愛嘅代表，反而係一個愛嘅枷鎖，或者係一個唔舒服嘅感覺咯，係嘛？係啊，係啊，所以就令到你呢段感情就叫做好可惜咁分開咗啦。係你提出嘅，定係都係拉拉扯扯，好似前兩段嗰啲咁樣？佢本身個性格咧有主見啲，係啦，佢就真係好比較多諗法要表達出嚟嘅，係啦，咁同埋佢本身脾氣方面咧係大啲嘅，係啊，大少少，係咁可能佢又係會衝口而出講咗啲說話啦。咁但係我就覺得，當一個成年人都咁大個啦，你仲要大我10年喎，係啦。咁你講出嚟嘅說話，要自己要為自己講負責出嚟嘅說話要負責咯。即係有啲說話傷咗你，都幾傷你心咁樣。係咁，我都坦白同佢講話，咁。你自己講咗出嚟都唔係第一次啦，係啊，咁你有時就要自己負責，咁佢都接受咗。OK，咁呢個做唔做到朋友咧？而家做唔到，真係做唔到。但係佢嗰啲衝口而出嘅說話係一啲對你唔信任啊，定係點樣啊？可能係啲粗俗啲嘅說話。係咯，即係我而家唔講得啦，當然，即係類似係可能譬如話，你我叫你呢樣嘢又唔做，你咁唔中意我，不如我哋唔好一齊啦，即係類似係呢啲咁嘅嘢，加咗啲助語詞啊、西瓜蘋果嗰啲咁樣，係啦。咁你嚟緊係想揾點樣類型嘅男士啊？我覺得要有上進心，係啊，因為上進心好緊要，係啦。同埋要尊重我咯，係啦，最緊要會溝通咯。你可以請我食西瓜蘋果，唔可以講咯。OK， 好，休息一陣啊，翻嚟再同 Angie 講一講嚟緊，譬如話認識嘅另一半，希望具備到啲咩條件，好嘛？好。嗶哩吧啦，開大喇叭。